各位早晨啊，馬嘉烈今日咧就講下人生嘅際遇啦。咁喺一生裏邊咧就會遇到好多人，即係朋友啊、親人啊咁樣嘅。咁咧就好多謝 Facebook 咯，同我 mark 低晒我之前影嗰啲相啦。咁原來咧係睇翻啲相，咁就記翻嗰啲人啦。因為我哋唔係我哋，係我年紀越嚟越大，有好多人都忘記咗啦。但係唔緊要啦，呢個隨緣自在啦。睇翻啲相咧，我又記得喺邊度認識佢哋，咁其實都幾好嘅。唔怪事咧，啲人中意影相，因為影相可以留念啊嘛。咁因為近年又學咗影相啦，又學咗整 video 啦，咁所以就其實都幾好噶，可以紓解自己嘅心情。我呢班學生眨下眼，原來10幾年咯喎。仲有呢個係教唐師傅，仲有我哋呢班合唱團去